嗨，大家好，又係心願學員分享嘅時間啦。今日咧，我係邀請咗邊個咧？我哋心願裏邊年紀最細嘅一個，比我仔更加細。因為咧，佢解封嘅時候咧，只係得14歲。當時咧，佢阿媽係咁樣同我講，因為我哋要求15歲嘛。咁佢阿媽咧就同我講，佢今年15歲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最終咧佢嚟嘅時候，解封印嘅時候咧係未足15歲嘅。咁好啦，咁首先我先問下呢位年青小妹妹啦，我想請問下你啦，其實咧當初咧你阿媽同你講話叫你嚟心願喎，其實你當時有咩反應啊？冇，其實平常心就咁就好對我好嘅，好去啦，信阿媽。但係你知唔知咩係你阿媽係點介紹？你阿媽有冇講話其實係呢個靈性課程啊，或者係啲乜嘢啊？佢有簡單同我講下，譬如你有冇覺得我哋嘅感情好咗啊？有冇覺得我變咗啊？跟住我就話好。即係你自己喺屋企係有發現嘅 feel 到我哋成家和諧咗啦，包唔到大咗嘅。咁好啦，當你咧即係如果你咁講啦，因為我印象中啊，你第一日嚟嘅時候咧，我都喺度嘅。但係咧當時咧，我記得你一坐低咧上下羽毛，因為第一節啦，大家都知係羽毛開始啦。其實你好似咩都唔知發生咩事咁嘅。我的確係唔知內容啦。同埋任何嘢，但係我淨係知我阿媽就同我講係話對我好，跟住就話想屋企和諧啲嘛，我就話跟住就嚟咗啦，就開始啦，係啦。咁好啦，當你咧真係上羽毛嘅部分嘅時候啦，頭嗰4堂啦，你有冇覺得自己有咩變化，或者有乜嘢學習嘅過程？你覺得困難又好，你話又覺得可能生活上有咩唔一樣嘅嘢都得嘅，你係會點呢？當時？我覺得解咗封印嘅時候，其實係即係對身邊嘅嘢啊，尤其是學習係理解多咗嘅，即係理解得快咗啦，同埋好快叮就好似通咗，尤其是係數學咯。即係數學以前唔係，其實好難諗嘅，而家都好難諗。冇錯，只不過係覺得易咗少少。但係都係好嘅，理解快咗啦，同埋自己對自己同埋家人嘅包容度真係大咗。咁我想問下你喺解完封印之後啦，你覺得頭腦上用頭腦啦，你覺得會唔會對任何人和事都好啦，都清晰咗咧？有，真係有嘅。即係譬如我一個唔係咁中意嘅朋友啦，跟住一直都係一個可唔可以用恨係唔中意，好唔中意佢噶啦。但係解完之後就覺得平常心，佢係我人生出現咗嘅人類，而佢經過對我帶嚟我有啲課題。但係咧我解決咗咧，佢有人咯，我哋又可能唔會再見，或者其實我根本都唔需要理佢嘅存在。明白，即係如果相對嘅話，其實喺而家啦，你都係10零歲嘅，即係我哋作為大人或者媽媽啦，都係覺得你係小朋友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咁稱呼佢，我哋叫佢青少年。咁所以真係對你嘅生活上，或者喺學校生活好，或者屋企生活好都有變化。咁好啦，我又想問下你喺到我嘅部分啦，因為喺我嘅部分咧都係一啲情感上啦比較多嘢嘅唔一樣嘅變化。我想問下你喺我嘅部分，你了解咗邊一啲嘢，邊一啲人啊，或者邊一啲事令到你覺得睇嘅嘢都唔一樣？其實成件事嚟講，我了解即係最多咗了解係我自己啦，首先，跟住就覺得我以前行過嘅路或者以前做嘅嘢，其實唔一定係要跟足晒成套，或者唔一定要行過我媽行過嘅嘢咯。就唔一定係要跟晒全部啊，其實我自己可以用我自己一套，我自己可以做我自己想做嘅嘢，唔係一定要俾一啲所謂嘅傳統或者觀念或者想念係框住自己咯。多咗同埋係可以話係通咗點樣去睇呢個世界嘅嘢咯。
咁我想問你啦，喺你嘅成個過程裏邊啦，你而家真係理解咗多自己啦。咁喺你呢一條路，可能嚟緊你，始終你而家細啊，梗係讀書啦，係咪？咁將來你會有你自己嘅生活啊，人生方向啊。咁對你去選擇你嘅人生方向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對自己了解多咗嘅時候，清晰咗你想揀嘅咩路呢？呢個係絕對有清晰咗好多嘅，即係以前一路就喺度諗，其實我自己究竟中意做啲乜呢？又或者即係我一路都有諗，其實生存嘅意義做乜呢？因為平時就係返學、放學、瞓覺、起身、返學，即係成個 repeat 係覺得好冇樂趣嘅人生。即係可能禮拜六日放假好哇，可以煲劇，可以睇電視，但係到禮拜一又一樣。咁但係而家其實我係真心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係真係覺得開心咗咯。成個人生係覺得。哇！我唔係活在食飯，唔係活在返學，我係活於我自己咯。我想問你啊，頭先你有講過啦，話你有啲嘢你覺得自己咧好似係學習咗阿媽，模仿咗阿媽嘅人生咁。咁我想問下，當你自己真係喺呢個課程裏邊啦、經歷裏邊啦、處理嘅過程，真係發現原來自己有呢一個咁嘅部分嘅時候，你有咩感受啊？其實係。我覺得真係有咩？我唔覺得我哋其實有好即係有相似到嘅。我一直係唔知啦，一直係唔會覺得我係 copy 咗佢啦。但係實際上，因為始終佢係我媽，佢做嗰啲行為，我由 BB 開始可能冇意識已經跟住咗佢。我知道咗嗰一刻嘅時候係好驚訝，係就係覺得哇！我真係喺一個第三者嘅角度聽佢講。聽佢嗰啲事情就覺得哇咁衰嘅，但係其實我冇諗過，其實我自己都係有咁咯。明白。咁所以呢刻即係我覺得好感恩嘅，係因為咧第一啦，我都係人阿媽啦，咁所以我都要我仔要做呢樣嘢。但係好在佢自己都係想啦。咁而你咧喺一個即係對翻相對之下，其實你都唔係幾知你阿媽做咩嘅情況。冇錯。但係你阿媽是但咯，我咪嚟咯咁樣。但係嚟咗真係喺。因為佢咧24年嘅5月開始嘅，咁而家啦就其實未夠1年啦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我自己啦接觸佢呢段時間，我覺得佢係真係成長咗好多，同埋加上佢真係而家嘅佢咧，佢真係識得答我哋啦。我覺得我有卡住嘅位，我要點樣處理？可能佢雖然唔識。未去到真係可以處理得到呢刻，但係佢知道要處理，咁之後佢就會問我哋一啲咁我用咩方法啊，或者點樣做啊，而去處理到佢而家要面對嘅問題。同埋我都好想摘，我而家俾個名佢先，因為咧將會咧佢個頭咧會變成一隻鴨仔，咁我叫佢鴨仔先。我哋咧將會咧，即係我覺得鴨仔好得意嘅地方係因為。我同佢接觸嘅過程啊，佢由一個乜都唔識，到而家去識，點知咧我經佢阿媽嘅口中咧知道咧，佢話鴨仔呢排咧處理唔到佢自己一啲問題，佢翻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好想揾我去處理一下咁樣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大進步，即係尤其是啦，我哋成日都會咁啦，我哋作為家長嘅角度或者成年人嘅角度，我哋成日會覺得啲青少年或者啲小朋友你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啊，或者點解叫你做咩都唔得。但係其實調翻轉頭，佢哋係咪真係了解得到呢？即係相反，大家作為成年人啦，係咪又真係每一個人都了解到自己呢？咁所以呢，我覺得非常叻啊，鴨仔。咁我祝福你啦，將來你揾到你自己嘅發展路向啦，任何事情都好啦，都可以做到你想要嘅地方，好冇？多謝，拜拜。